歡迎大家嚟到今次嘅 video 啦。咁今日就想講翻 new stuff 啦，同 Friendshare 嘅嘢啦，同埋爆盒嘅。咁首先我做 new stuff 先啦。咁就係呢隻嘅小埋㗎啦，咁就係扭蛋嚟嘅。係啊，跟住同 Friendshare 嘅嘢咧就有呢一件嘅 MT 啦，咁就係 Alice 嘅。等陣。就呢一個啦，如果大家認得呢隻貓嘅，都知道係係 Alice 噶啦。跟住呢啲啦 ，Alice 件衫啦，就咁嘅。咁咧爆盒要爆啲咩咧？就係要爆呢啲嘅書籤啦。咁咧都唔介紹之前嗰啲啊。如果大家想知嘅話咧，可以睇翻之前嗰段買6張書籤、買6包書籤嗰個嘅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嘅話。咁咧，因為啱啱咧就太嘈啦 ，NG 咗啦，所以咧就開咗啦，但係入面嗰啲係完全未開過啦。嗰張膠紙咧仲係呢一度嘅，啱啱先開嘅啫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唔信就算啦，因為我真係冇開咯。咁咧爆盒係要爆星座嗰隻啦，咁咧就俾大家睇下個包裝先。咁就呢一個啦，呢個係之前買6包嗰個嘅包裝嚟嘅。咁有大家俾大家睇下嗰個爆盒嗰個盒，爆嗰個即係嗰個盒啦。咁首先就有呢啲啦，呢度啦，都唔 focus 啊，係咁嚟啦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仲有呢度嘅，仲有呢度啦，後面啦。係啦，咁就呢一度嘅，咁就而家開埋俾大家睇啦。因為我真係 NG 過啦，其實跟住有粉紅色㗎啦，跟住咧就有佢封面嗰度寫住係有20包啦。咁因為啱啱咧一開就要 NG 啦，唔知咩事啦。跟住咧，所以咧就係仲未數嘅。咁係呢度寫住。有36種啦，加9種嘅金箔嘅，跟住仲係呢度寫住係一盒有20包啦，一包有2張嘅。咁我擺側邊嗰度啦嚇。咁由於咧爆書籤咧係要架高啲嘅，因為咁先睇到全張啦。咁係啦，咁就數下有冇20包啦。第1包。呢度有5包啦，呢度有5包，呢度5包，1、2、3，係啦，啱啱好嘅，係咯。咁我都冇撈亂啦，跟翻啱啱個次序排翻嘅，咁樣。咁就由第1包開始開啦，我哋，咁就擺喺呢度啦。跟住仲抽中咗嗰啲就擺喺呢度嘅。咁第1包啦，係咁張紙喺度嘅。咁首先咧就中咗羅佐咪嘅婚禮啦，同埋 Lin 嘅校服嘅，暫時係冇重複啦，好彩。咁個包裝我都唔 show 出嚟啦。跟住第2包。我想用糖金係目標重複咗2張都重複咗。首先就有 Umi 嘅校服啦，同埋 Lin 嘅泳裝2張都重複咗。算，跟住下一包或者我有咁多包都唔驚。呢張冇重複，先就有。嚇死我以為銅金，跟住首先就有Honoka 嘅星座啦，同埋哇超正Kotori嘅婚禮，咁有Kotori咯，超正咯。啱啱我唔記得咗有冇講錯 Honoka 啦，係 Honoka 嘅星座，因為我唔記得咗啱啱自己講乜嘢，都幾靚，2張都。跟住下一包好似係第4包啦。
都算 OK 啦，不過就咁首先我泳衣嘅羅佐咪同埋校服嘅 Maki 嘅包，一就我諗我要轉一轉，即係撈一撈佢哋，我覺得咁樣會好啲。咁先就相同咗咯。我好彩兩張唔係兩張相同，先就有一張嘅 Nico 星座啦，同埋婚禮嘅鏈嘅。我而家就要撈一撈佢啦，因為我驚真係連一張糖金都冇咯。我見到人哋一包已經中咯，已經撈咗噶啦我。避免剪到張書籤啦，所以係靠到最落嘅將佢哋。有啲就 Nico 嘅呢一張婚禮啦，同埋 Maki 星座有相同啲咩事？離機係會相同嘅。如果比我上次中咧係超開心啦，不過今次中咧就咩咯，又相同。行啦，有校服確多啲泳裝，超正。就擺你喺面啦，係好驚啊！ Nico 嘅泳衣同埋 Umi 泳衣，Honoka 泳衣同 Ellie 泳衣應該咁多泳衣咧，40張唔會一張都唔中啊嘛？Honoka 嘅校服同 Ellie 嘅星座啦。Hanayo 嘅星座，Hanayo 嘅泳衣啦，就自己有。係好驚啊！我驚我一張都冇。啲 Ellie 嘅未講完呢種，即係 Ellie 嘅婚禮啦，同埋羅佐咪嘅星座係燙金啊，燙金啊！仲有第三女神嘅燙金都唔錯，我覺得係第三女神超正。但係俾大家睇個燙金，哇超靚噶！見到幾個？見唔見到啊？哇！有咗呢一個，咁就會擺啲擺面嘅一定會。咁因為個 N 係遮住咗燙金嗰個標誌啦。如果大家咧係眼利嘅，應該見到呢一度係有嘅，超正。好。撈一撈果然係好啲嘅，好，希望中多一張。跌咗，等一陣啊大家。首先咧就有羅佐咪嘅校服啦，又相同嘅，同埋確多伊嘅星座超靚。見到如果呢張係燙金就最好啦，再擺喺面。好似 Ellie 婚禮同確多啲校服好似兩張都相重咗，係咪？咁我擺度啦，因為費事咧就有時唔記得咗，仲有好多包唔緊要，再開。成日都好驚剪到張書籤啦，差少少就剪到。Nico 校服同 Honoka 婚禮點解啊？咁仲有幾多包？1、2、3、4、5，剩翻5包，撈下佢，好驚。咁就呢包都唔知第幾包啦。咁就有 Umi 婚禮同埋 Maki 泳裝都有晒。跟住就係連星座Hanayo 婚禮都有晒啦。點解全部都相同㗎？呢張係咩啊？Maki 嘅婚禮啊，好似係，同埋羅佐咪星座。呢張同金，張唔同金。黃金唔可以跌嘅。
跟住連側邊啲星星都係咁嘅咯。好，我呢包唔睇住，但係開晒兩包先。咁咧我就覺得最後尾一包咧應該會好運啲嘅，所以咧就個包最後尾個包咧開咗，但係擺埋一邊先嘅。開唔到嘅，我未剪晒。呢個 Umi 星座啦，同埋 Ellie 校服好似都有啦。黃金你做乜嘢啊？開咗一包，靠你。兩張黃金咯 ，Umi 唔係Lin 嘅泳衣啦，超正，同埋 Umi 嘅星座係燙金咯，係超正嘅咯。我仲以為呢張係相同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嘅。咁首先第一張咧就係唔係我抽咗呢一張羅佐米嘅燙金先㗎啦，然後再抽到呢一張嘅 Umi 嘅燙金啦，咁兩張都咁樣俾大家睇下啦，可以大家睇下有咩唔同咁樣㗎啦。係咯，好靚嗰度，竟然咁好彩俾我做到兩張燙金咯。其實我想問大家，大家如果爆個盒咧，你哋中過幾多張？因為我想知道自己係中得好多啦，定係少嘅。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咧，希望大家喺下面留言求你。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 video 咧，就撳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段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。